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做運動嘅時間啦吓，今日咧有一半咧就係做舒緩大髀喎吓，OK 啊，我哋嘅腳係咪需要淨係強化，跟住可以行上落樓梯啊，行路會叻啲咧咁樣？但係其實平時咧都要做舒緩嘅，定期幫自己做舒緩啦吓。嗱，我哋今日一齊做啦啊，偏前少少坐嘅都一樣要，跟住雙腳咧就係曲90度過啦吓，小腿垂直擺喺地下吓，身體要放鬆 ，OK， 跟住一隻手咧就係揾個前臂。擺喺個大髀嘅位置先，跟住另一隻手咧就好似揸住支棍咁樣啦，咁啊幫佢咧就做滾按啦，呢個叫滾按吓，咁啊來回高段啊、中段啊、低段啊咁都可以做到嘅，同埋咧同時間你可以咧內側咯喎，呢個係咪？外側咧就小心啲啦吓，即係驚你向外邊跌啊嘛，係咪吓？咁你都可以做到喎，呢個係咪？另一邊咯喎吓，輕輕捉住，幫佢好似咧靈活啲喐咁樣。咁個重力嚟自邊度咧？嚟自個身嘅重量嚟嘅啫，個身嘅重量挨落去咧，咁就好重力啦，係咪吓？隻腳唔可以用力嘅，如果唔係咧，臂按嘅肌肉唔可以收緊 ，OK 吓，咁樣。好啦，按一陣嘅時候咧，覺得舒緩啲咧，咁就 OK 啦，係咪吓？好，第二個方法啦喎，嗱，揸住拳頭嘅時候咧，手指公接埋先，跟住拍埋呢度，呢度會有粒骨出嚟，係咪？咁咧，你就可以喺側邊嗰度咧，就幫自己兩側咧，正外側、大髀正外側咧，就可以做到。壓住佢咁樣按啊，係咪吓？即係好似處理啲穴位咁嘅模式啊，係咪 ？OK 吓，好得停一停，好啦，跟住第三個方法咯喎，就係我哋用呢個方式拍埋個食指、中指嗰啲吓，跟住咧個手指公咧唔好突出嚟咯喎吓，擺喺前面啦，呢個平嘅呢度吓，兩邊手都係咁做啦，跟住喺外側輕拍咧就有得噶咯喎，係咪？OK 吓，咁當然你可以同時間拍一隻腳，同時間拍第二隻腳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差唔多嘅方法啦，我哋試下做運動。嗱，小腿嘅舒緩，你可以好快脆用呢個模式，或者你喺上面拍手，下邊都係一樣可以拍。拍嘅時候揾掌心呢個位置，呢度叫做足三里吓，拍呢個，跟住再做，係咪？唔拍手嘅話都得嘅吓，喺上邊唔好拍咯，係咪吓？或者唔使拍響嘅手，其實吓。下邊嘅時候，你可以呢個平咁樣幫自己咧鬆一鬆個足三里。另一邊咯，一齊做下，鬆一鬆隻腳。足三里點解咧？咁樣吓，足三里係一個穴位嚟嘅。咁即係話以前咧啲人咧冇馬車坐啊，馬車係貴族先坐嘅，所以啲人咧要行路啦，行得攰嘅時候坐低咧按一按呢個穴位咧，佢可以再行多3里路。呢個就係足三里啦。OK 吓，好。今次嘅影片去呢度先吓，如果覺得內容有用嘅話咧，分享俾你朋友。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，10點鐘見。